大家好，我係你嘅輔導心理學家 Dr. 梁。最近有朋友好凝重咁嚟問一個問題，佢話：博士，我想問下咧，天氣係咪真係會影響我哋嘅感情㗎？咁我問佢咩事啦？咁佢話最近同女朋友嘅關係好似出咗啲問題。咁我索性就打趣咁同佢講：天氣梗係有影響啦。嗱，日光少咗，做咗天黑，會影響人嘅情緒啦。但係除此之外，好天都有影響㗎喎。天氣熱起上嚟，一樣有影響㗎。再唔係天陰陰落雨濕濕，都會有影響㗎噃。跟住佢就話啦：哇，唔怪之得啦，我同佢嘅關係好似真係越嚟越差咁啊！原來乜嘢天氣都影響緊我哋。咁跟住我就再問多句啦。咁其實你又做咗啲乜嘢去令到你兩個嘅感情會好啲啊？跟住佢話有嘢要做嘅咩？我哋都一齊咗一段時間咯，感情一路都係咁噶啦。你估初識咩？冇乜嘢可以做嘅噃。咁我就同佢講啦，嗱，冇錯，天氣係對我哋嘅情緒有影響，但係咪影響到嗰個感情關係呢？似乎仲有好多其他因素影響嘅，包括你有冇做啲嘢去滋潤呢個關係呢？咁好啦，今日我就想同大家講下呢，究竟天氣係咪真係會影響我哋嘅感情關係嘅呢？嗱，我哋先試下從一個科學角度去睇下先啦。咁從科學角度去睇呢，我哋就會話其實天氣呢係冇直接影響嘅。對於一個感情戀愛關係冇直接嘅影響，你嘅戀愛關係嘅成敗並不是直接由天氣去影響嘅噃。嗱，冇錯，天氣會影響一個人嘅情緒，甚至影響緊我哋嘅行為，亦都會影響到我哋同情侶之間嗰個嘅互動。但係喺呢個心理學同埋神經科學嘅研究裏邊呢，我哋就揾唔到一啲係相關嘅關係咧，就話天氣係會影響緊我哋嘅感情關係。嗱，啲研究話俾我哋聽咧，我哋有呢個季節性嘅叫做情感障礙啦，或者係一個情緒問題，即係話冬天日照時間比較短，黑夜嘅時間比較長，人係容易啲有機會有憂鬱嘅症狀，係容易啲係會有脾氣有情緒，我哋嘅能量係會下降。咁因為呢啲情況咧，可能真係會影響緊我哋同伴侶之間嗰個溝通，同埋影響緊我哋兩個人嗰個嘅互動。但係呢個唔會直接影響緊你同情侶之間嗰個戀愛嘅關係㗎噃。另外咧，亦都有啲研究講，氣温係同我哋嘅攻擊行為係有關係嘅。咁高温就會令到人哋咧，或者人啦容易啲係會嬲啦，容易啲係衝動嘅。咁尤其是啲研究話俾我哋聽咧，響極端嘅高温咧，係令到我哋容易啲有一個好高嘅即係挫折感啊，容易啲會同人嗌交，嗌交嘅頻率咧係高咗嘅。咁甚至有啲研究會話啦，好嘅天氣例如係一啲晴天啦咁就都會容易啲咧，係令到人係有一個開心嘅情緒嘅，就令到大家咧係想有多一啲嘅社交活動啊，有一啲嘅戶外活動啊咁。咁呢啲因素亦都係間接咧係提升咗一個嘅兩個人之間嘅關係因為大家心情好咗嘛，亦都會多咗有一啲嘅互動啊嘛，係啦。咁但係你要記住一樣嘢雖然天氣係會影響緊我哋嘅情緒，影響緊我哋同對方之間嘅互動，但係佢並唔係決定我哋同我哋個伴侶嗰個關係個唯一嘅因素。響
我哋嘅心理上邊、情感上邊、人際關係上邊等等好多呢啲嘢咧，都會影響緊我哋所謂同情侶我哋兩個人嗰個嘅情感關係嘅。再者，頭先所講嘅一啲研究都係提出咗天氣同我哋嘅情緒係有一個相關嘅關係，但並非一個因果關係。嗱，好多時咧，我哋睇呢啲嘅研究報告咧，就會錯誤地將因果同相關係撈亂晒。相關嘅關係只係話俾我哋聽，有一樣嘢出現，另一樣嘢出現嘅機會咧，相對係高咗。但係佢不能夠話俾我哋聽咧，呢樣嘢就係導致嗰樣嘢發生嘅原因嘅。咁即係話咧，就算係冬天，日照時間比較短，比較多人會容易有憂鬱嘅症狀，但係並不是代表日照短咗就令到你會憂鬱。嗱，呢個並唔係講緊呢樣嘢，只係講緊日照時間短咧，係多咗人多啲有機會憂鬱啫。所以因果同相關係兩樣嘢嚟㗎，千祈唔好搞錯咗呢啲嘢。因為好多時我哋睇呢啲研究報告咧，就即係嚇咗一跳，跟住咧就錯誤地將個相關當為因果。正如頭先所講，兩個人嘅關係咧係受好多因素影響，我哋嘅心理因素啦，我哋過往經歷啦，我哋嘅人際關係啦，我哋點去表達情感啦，等等好多好多嘢嘅。並唔係一個用天氣就可以解釋晒所有嘢，就話係啦，天氣就令到我哋差咗啦，唔可以咁樣。咁跟住可能你就會再問咁可以點做咧？即係如果你話到天氣唔影響，但係我哋嘅關係真係有啲問題，或者我朋友咁個關係真係有啲問題喎。咁有啲提議可以俾大家嘅，可以諗下做啲咩啦。改善關係。我估大家都好，即係睇咗好多坊間嘅嘢，甚至你隨手上 YouTube 都揾到好多片教呢啲嘢咁。咁今日我哋再重溫一下啦。其中一樣我哋話要培養大家嗰個嘅同理心，尤其是喺呢啲天氣變化影響情緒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互相去體諒啊。咁即係例如啦如果其中一邊啦可能係你，可能係你嘅伴侶啦另一半啦冬天情緒比較低落嘅時候咧。咁我哋嘗試下透過用一個共同嘅活動鼓勵，同埋用呢個情感嘅支持，去提供一啲嘅幫助。我哋嘗試去明白理解佢之所以唔開心，佢之所以有呢個情緒，唔係因為你嘅緣故，而係因為可能天氣令到佢容易啲會憂鬱，所以咧佢會咁嘅。我哋如果明白咗呢樣嘢，唔會將啲嘢攬晒上身當係自己嘅話咧，我哋就容易啲去諗。咁樣我哋不如試下做一啲嘅嘢，去鼓勵佢走翻出呢個框啦雖然天氣天黑日子長咗，時間長咗咁咁但係我哋仲有嘢可以做噶嘛。同埋我都係喺你身邊，我都可以支持你你唔開心，我會陪住你，係咪？咁就好過我哋去怨佢做乜嘢啫。而家做咗天黑，你就即係咁又成日都發脾氣做乜嘢啫？咁呢個無補於事噶嘛，係咪？咁另外咧，我哋就話可以嘗試下用一個即係平等、互相尊重嘅態度，去彼此嘅去相處。咁響啲極端天氣啦，例如好熱咁容易煩躁係咪？咁大家可以嘗試下，就係去練習一下，我哋去積極嘅去試下聽對方講。去理解明白對方，就唔好下下用一個好衝動嘅反應做咩啫咁或者係好容易就發脾氣咁，反而係嘗試下我哋去講。我而家覺得好猛整，好燥我唔知點解。總之而家熱到我好猛咁。嗱，你咁講咗出嚟，總比起你發佢脾氣係好，因為對方唔一定明白或者知道點解你突然間發脾氣。你可能都話我都唔知㗎。純粹係因為太熱到我都個人都懵晒，係咪？咁所以如果大家可以嘗試練習下，去用一個正面積極啲嘅方法去表達，講出嚟，講我而家嘅感受嘅情緒，咁對方亦都容易啲，唔係佢激嬲你，係咪？因為好多時我哋個嗌霎出現咧，就係
我哋覺得對方係做一啲嘢係針對緊我，或者係我做咗啲嘢，我講咗一句説話，但係佢就可以發咁大脾氣，跟住你開始問啦。喂，我冇講過啲乜嘢喎，我純粹都係講咗一句啫，咁係嘛？但係對方佢發嗰個脾氣，可能就係因為同天氣有關，係咪？因為太熱太猛，咁所以佢一下回應咧就係猛咗，但係同你嗰句嘢冇關係。但係你作為嗰個受嗰個人咧，就話：喂，我頭先只係講咗一句喎，使唔使咁啊？嗱，呢個都係一個誤會係嘛？但係當我哋可以嘗試下，我猛，但係就係話。唔關你事嚇，唔係你影響，係我今日我自己唔知點解猛，所以我頭先我一句嘢就得咗落嚟，但係我唔係講緊你，我淨係猛緊啫咁嚇。咁嘅話，大家就會容易啲去相處，大家仲可以有偈傾係嘛，唔使大家發晒脾氣。咁另外咧就要睇翻呢樣嘢，就係我哋所謂嘅個人邏輯啊，就係我哋自己咧，因為自己一啲嘅過往經歷啦、一啲經驗啦嚇，我哋睇嘢同諗嘢咧都係有一套自己嘅方式嘅。例如話咧，我哋咧係有一套諗法，就係話啲唔好嘅天氣咧，就令到我心情唔好噶啦，一定係咁噶啦咁嚇。咁如果你有呢個咁樣嘅諗嘢處事嘅模式咧，你好自自然然啊，你冇意識嘅就會出咗好多負面嘅情緒嘅。因為天氣一差咧，你自然就會出嚟有啲嘢，因為你一向有呢個咁信念啊嘛，就係呢咁嘅陰陰天天啊、濕濕立立啊、落雨啊，咁呢啲天氣咧就一定影響我心情啦咁嚇。當你有呢個信念嘅時候，天一陰你就開始嚟㗎啦，你嘅心情就開始唔好㗎咯噃嚇。咁你話係咪冇得解？咁唔係冇得解嘅，係有解。有解就因為你過往都係咁，而呢個已經成為咗你嘅信念。咁但係信念係可以改嘅，所以我哋話用一個所謂英文叫 cognitive restructuring 啦嚇，呢個認知重建啊重塑啦，我哋改變翻你嗰個嘅睇法。我哋重新去認定咧，冇錯，天氣咧係會影響我嘅情緒，但係咧天氣唔能夠主導我嘅情緒。嗱，當我哋有呢個咁樣嘅睇法嘅時候，或者呢個諗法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容易啲去唔受呢個嘅呢個我哋所謂嘅即係個人嘅思維嘅邏輯，或者係呢個即係私人嘅邏輯去影響，因為我哋已經改咗佢嚇，我哋改成為咧。唔係天氣一定會影響緊我，冇錯，天氣影響我情緒，但係我唔會俾天氣主導，天氣不能主導我嘅情緒，我開唔開心唔係天氣話事嘅。當我轉咗呢個咁嘅諗法咧，我自然就唔會受呢個天陰影響。天就算陰落雨都好，我都唔會因為咁而唔開心。跟住好多時我哋話我哋人嘅行為咧係目標導向嘅。如果天氣影響情緒同埋人嘅關係，咁只要我哋能夠去界定或者設定一啲嘅積極目標咧，我哋同樣係可以維持翻一個好嘅感情關係嘅。咁例如話咧，響冬天啦嚇，真係日光少咗，咁一啲親密感可能因為咁係減低咗係嘛？咁我哋就可以諗下用其他方法咯。咁我哋不如可以設計一啲我哋話可以喺屋企裏邊或者室內做到嘅嘢啊嚇，譬如我哋可以自己諗一啲嘅創意，建立一啲嘅嗜好啊，又或者可能一個譬如電影之夜就好簡單呢啲咁樣嘅嘢嚇，夜晚我哋一齊睇出戲啊咁嚇，我哋做一啲嘢可以喺室內做到，又可以維繫到個感情，又可以令到大家係有啲嘢去嘗試，有一個新嘅目標係你兩個嘅。一齊喺呢個室內裏邊做到嘅，哪怕就係睇一出戲咁簡單嚇，都係一啲你哋兩個可以增進感情嘅嘢。就算冇日光都唔係一個問題，只要我哋有目標、有方向，我哋有共同嘅目標咧，我哋自然就可以建立一個關係，自然就可以唔受外邊呢啲嘅所謂嘅日光去影響嘅。咁如果再講啦，一啲實際啲嘅策略，咁其實繼續講落去嘅都係類似嘅嘢。第一，我哋要去認識天氣可能係影響我哋嘅心情，
但係我哋可以用一啲好積極嘅方法去管理我哋嘅情緒。情緒係會出現，情緒不外乎包括咗我哋一啲嘅諗法，包括咗我哋一個身體上面生理嘅反應，包括咗我哋一啲行為上面嘅反應。咁而當你知道情緒有呢啲嘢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以用一啲方法去改變，而去管理我哋嘅情緒。當我哋有情緒嚟嘅時候，改變咗個諗法，好似頭先咁，用一個正面嘅諗法取代一個負面嘅諗法，用啲正面嘅行為取代一啲負面嘅行為。與其係講即係發脾氣，不如我話我而家有啲煩躁，我唔明點解，可能同天氣有關。不如我哋靜一靜先，或者係我哋一陣間一齊諗一啲方法。我同樣表達緊，不過我唔係用發脾氣，我改咗我個行為。咁生理反應係難啲嘅，因為當有情緒嘅時候，我心跳得快，瞳孔放大，咁飆緊汗，呢啲就難控制。但係我哋知嘅時候，當我哋知道有呢啲情況出現，就知道原來我有情緒嚟喎，我生理上有呢啲反應喎。咁我哋就知有情緒，不如我定一定先，可能真係飲杯水，俾自己定一定，冷靜一下，咁一樣可以改變嘅噃。或者做個深呼吸等自己個生理反應慢翻啲落嚟，都會可以幫助到嘅。另外咧就係啱啱講咧，就係培養呢個所謂自我察覺同埋溝通嘅能力。咁正如我啱啱講啦，就係當我哋睇到或者感覺到煩躁嘅時候，我哋就講出嚟，而係咪唔係用一啲衝動嘅方式，唔係用發脾氣掟嘢抌嘢大聲講嘢等等去表達，而係用一個比較正面啲嘅方法去表達出嚟。但係呢個就要你自己知嘅。當我知我有呢啲嘢嘅時候，我就會控制到，就用一個合適嘅方法表達。另外咧就係可以話係諗一啲方法，參加一啲嘅活動，去提升咗所謂嘅自己情緒質素嗱，例如做運動啦，將一啲嘅精力發泄啦，亦都係咧係盡量令到自己嘅身體裏邊所產生嘅多巴胺係一個令到自己快樂嘅嘢喺腦裏邊增多咗啦咁又可以做一個嘅即係曬下太陽啦咁盡量利用有陽光嘅時間，有日光嘅時候，有日照嘅時間咧，出去見下陽光。咁就算你話喂唔係天陰多喎，冬天即係朝頭早會有光，但係都係陰陰天咁。但都係嘅，就算陰天都係有光㗎嘛，係咪？都要出去暴露喺呢個日光之下，相對會係好啲。咁另外幫自己建立一啲好嘅嗜好啦都係對抗負面情緒嘅好方法嚟嘅。咁另外咧就係維持一啲日常嘅生活習慣啦咁不論天氣點都好啦，咁維持一啲細嘅習慣，例如朝頭早一齊係飲下咖啡都可以幫我哋咧係穩定下大家嗰個所謂嘅感情關係嘅噃。因為呢啲就係你日常兩個一啲嘅即係一定會做嘅嘢嘛，就成為咗你哋自己嗰個感情，你兩個人嗰個一啲嘅生活習俗習慣英文一個 ritual 啦一個禮儀咁即係我哋習慣咗朝頭早一齊會飲杯咖啡，或者一齊出去行一陣咁或者一齊出去簡單可能即係行個超市行個圈咁，都係你哋兩個會做每日都會做嘅嘢。咁養成呢啲小習慣嘅時候咧，咁就容易啲係令到你哋嘅關係咧，亦都可以好一啲嘅。咁或者係我又想嘗試下用一啲嘅個案啦，去同大家睇睇，即係頭先所講嘅嘢係點樣嘅咧咁。第一個古仔啦咁當然人物就即係唔係真嘅姓名嚟嘅，咁就經過改變嘅姓名咁Emma 啦同阿 J 咧就都即係相處即係拍咗拖3年啦，簡單啲嚟講。咁每一到冬天咧，唔知點解 Emma 就覺得好即係個人就係好即係
即刻靜晒啊，唔係點講嘢啊，冇乜嘢親密嘅互動啊，即係大家都好似你唔好鬥我啊，即係你唔好搞我啊，唔想同你講啊，咁就係咁樣嚇，即係個人覺得比較攰啊，好燥啊咁。咁啊 J 就當然覺得，喂，使唔使啊？每到冬天就好似俾人忽略咗咁。咁佢又好懷疑啊。咁 Emma 點啊？佢係咪對我已經冇咗興趣啊？因為3年咯喎，咁係咪即係點啫？咁唔抽唔睬，即係十問九唔應咁，叫你出去又話唔去，食飯又話唔去，睇戲又唔去，咁你想點啫？咁係嘛？咁因為咁，佢哋當然嗌交就會多咗啦嚇。咁個感情嗰個聯繫就變得越嚟越即係差啦咁。咁我哋諗深一層咧，其實 Emma 可能係有呢個所謂嘅季節性情感障礙，即係冬天少見陽光之後所產生嗰種嘅憂鬱情緒。陽光唔夠，咁影響緊我哋嘅血清素嚇，即係英文就 serotonin 啦嚇。咁呢個血清素嘅水平 serotonin 嘅水平低咗啦，咁就影響緊我哋嘅情緒比較低落啦，我哋嘅人嘅活力降低咗啦，所以咪即係邊度都唔想去，咩都唔想做啦嚇。咁阿 J 唔係好了解呢個情況嘅時候，就會即係好容易即係有一個感覺就係佢搞成佢咁嘅嚇，係冇辦法去理解點解佢有呢個咁樣嘅即係冷漠嘅情緒出現啊咁。咁但係如果知道嘅時候咧，就唔同咗咯。咁即係話，如果阿 J 係可以學到呢個季節性情感障礙呢個SAD 啦，簡寫下呢樣嘢嘅時候，咁佢好容易就會理解到 Emma 點解會係咁，咁就唔會將啲嘢攬晒上身，就認為係佢自己問題。咁而 Emma 亦都可以咧嘗試下去表達佢自己嘅感受。咁可以同阿 J 講就係，其實佢而家嗰個情緒並唔係佢哋嘅關係問題，唔係因為佢哋關係差咗而係咁，而係因為佢都唔知點解一到呢個冬天，佢自自然然個人就係咁樣啦咁可以加深翻大家嗰個了解，亦都減少咗嗰個誤會。咁然之後咧，大家可以一齊去定一啲目標，規劃翻點樣去提升翻佢哋嗰個情緒，改善翻個關係嘅喎。嗱，例如一啲嘅我哋話係光照療法啦，即係一個 light therapy 啦，咁即係話我哋可以試下提議 Emma 就係買呢個嘅日光燈啦，唔係普通嘅燈，係一定日光燈嚇。咁係 for 呢個就係 light therapy 呢個光照治療嗰個嘅作用嘅，有呢啲燈賣嘅嚇。咁就去每日根據個即係用嘅指南啦嚇，每日大約即係朝頭早啦，可以起身嘅時候照30分鐘嚇。咁又或者可能有啲人就開咗嚟做緊嘢，就或者睇緊電視嘅時候咧，睇戲嘅時候照都得嚇。咁一段嘅時間，咁都會有幫助嘅。又或者佢哋可能係朝頭早出去散下步啦，或者一齊去參與一啲嘅興趣活動啦，咁嚇。呢個都可以係一個共同目標，去改善大家嗰個嘅關係嘅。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大家再去計劃一下啦，就係每個禮拜做一個嘅即係揾呢個時間出嚟檢視下大家嘅關係，確保咧響呢段時間裏邊，大家個情感聯繫咧係唔會因為個天氣季節嘅變化咧係疏遠咗啊。咁響大家個互相鼓勵。阿 J 可以多啲俾翻一個正面嘅肯定，欣賞翻阿 Emma 佢去付出嘅努力，去挑戰，去改善自己嗰個嘅情緒狀態，去維持呢個關係。咁表示一個讚賞啦。咁 Emma 亦都可以提醒自己咧，冬天好短嘅啫嚇，只要佢專注翻自己嘅心理健康，做一啲有規律嘅作息、有健康嘅飲食咧，其實係冇問題嘅。嗱，咁樣嘅話，大家就會容易啲咧，係處理咗自己嘅關係，就唔會因為呢個誤會，點解佢對我唔瞅唔睬，一到冬天就係咁3年啦，唔通我哋就真係咁淡咗咁啦咩？咁但係我仍然中意佢嘅噃。咁嗱，啲誤會，因為你了解咗，
呢個季節性嘅情感障礙啦，亦都做咗好多嘢去應對啦，其實可以係解決咗冇問題嘅噃。咁好啦，我哋又睇下第二個個案啦。天氣熱容易嬲。咁阿 Mark 同阿 Sarah 咧就喺一啲熱帶地方放假係嘛，度假啦。冬天日短夜長，我哋不如去一個即係有陽光海灘嘅地方度下假啊，去啲溫暖地方度下假，咁咪好啲咯。咁點知去到呢個地方度假嘅時候，熱帶地方度假嘅時候咧，因為天氣太熱啦，阿 Sarah 覺得好攰、好煩躁，所以少少事咧都忍唔到嘅嚇。即係就算係可能係排下隊等一啲嘢啊，或者係去餐廳叫嘢食啦嚇，都好容易發脾氣。咁阿 Mark 就覺得喂，做乜嘢啊？發生咩事啊？點解會咁啊？佢唔明啊，唔明點解阿 Sarah 突然間變得咁暴躁。咁因為咁咧，兩個人又喺度嗌交啦。嗱，咁究竟發生咩事咧？咁我哋話啲研究話俾我哋聽啦嚇，高溫係會令到我哋嗰個攻擊性同埋係我哋嗰個情緒係容易啲嬲嘅，我哋攻擊性嘅咧係強咗嘅嚇。咁當身體喺一個好熱嘅狀態之下咧，有一個熱嘅壓力啦，我哋話就會令到咧身體係唔舒服同埋情緒失控嘅噃。咁人咧就容易啲有一啲負面嘅反應，同埋比較衝動，容易同人發生衝突嘅。咁喺呢個時候咧，有啲咩可以做咧？咁阿 Mark 可以先理解翻阿 Sarah 呢個煩躁呢個嬲咧嚇，就唔係針對佢嘅嚇，而係對環境唔適應嗰個，即係一個唔係唔適應嘅，即係其實對於嗰個環境係令到佢有呢個唔自然嘅反應嚇，唔係佢自己嚟嘅。咁而阿 Sarah 亦都可以識翻咧，自己而家嘅情緒觸發點係乜嘢嘢，就可能係太熱，而唔係咧係阿 Mark 令到佢咁。咁啊，嘗試可以用一啲嘅正念嘅練習啦，即係啲 mindfulness 嘅嘢啦，去調節下自己嘅情緒。咁另外咧，佢哋都可以點咧？嘗試下調整下個行程安排啦，避免喺最熱嘅時間出去啦，揀啲涼啲嘅地方去做一啲嘅活動啦，例如朝頭早或者夜晚先出去散步等天氣冇咁熱啦。咁又或者咧，大家可以定一啲嘅所謂冷靜嘅規則啦嚇。當情緒開始嚟啊，即係嚟料啦，大家都開始攤着咗啦。咁大家可以嘗試下做一啲嘅深呼吸啊等等，然之後先至再同對方對話，再傾翻。咁可能係可以即係避開咗啲不必要嘅誤會同衝突啦。另外咧，就可以培養翻個互相尊重啦，可以用呢個同理心，阿 Mark 可以嘗試去理解翻阿 Sarah 嘅感受啦，同佢講我知道咧呢種天氣咧係令到人好難受嘅，不如我哋揾個陰涼嘅地方休息下先啦。咁而阿 Sarah 亦都可以咧嘗試係即係留意下自己啲身體反應啦嚇，咁嘗試用一啲建設性嘅方式去表達自己，就唔好係下下都對阿 Mark 發脾氣啦咁。咁呢個都係一啲方法，可以令到佢兩個咧，喺呢個即係去到一個比較熱啲嘅地方旅遊嘅時候，都唔會容易啲係有呢個衝突發生。咁好啦，第三個古仔啦，落雨嚟。咁阿 David 同埋阿 Lily 咧，就喺一個雨水比較充足嘅城市啦嚇。每次落雨嘅時候咧，佢就匿喺屋企裏邊啦，好正常啊，出唔到去啊嘛，係咪？咁喺屋企做咩啊？咁好自然啊，玩下手機啊，睇下電視啊咁。咁啊，成日都好似咩都唔想做啊，冇乜嘢令到大家可以提起勁去做一啲嘢啦嚇。咁慢慢久而久之，佢哋就覺得個關係變得好無聊，甚至就喺度嗌交。大家抱怨點解咩都做唔到，我哋個生活好似越嚟越冇趣咁啊！即係成日都匿喺間屋裏邊，大家各有各喺度打機，各有各睇手機，各有各喺度睇電視，冇兩句咁，做咩啫？而家咁我哋話啦，響陰天落雨呢啲情況咧，可能令到我哋嘅能量係降低咗嘅，我哋個社交動機都減低晒，我哋都真係唔想出去見人，唔想出去做任何嘢嘅。
咁亦都可能令到咧我哋同伴侶之間嘅關係變得好單調。咁長期落去咧，呢啲單調嘅例行公事就令到我哋對於嗰個感情嚇，對於呢即係我哋兩個之間咧就覺得好攰啊，影響到咧對大家個滿意程度都越嚟越低啦。咁嘅話，我哋可以做啲乜咧？咁我哋話我哋嘗試可以做一啲有創作力嘅嘢啦，又或者係定一啲共同嘅目標啦。與其係好消極咁等天氣變翻好，咁不如我哋主動規劃一下一啲有趣嘅室內活動啦。出去唔到啦，落緊大雨係咪？咁不如我哋喺屋企呢邊做一啲嘢係我哋自己有興趣，我哋兩個都會有興趣做啦。譬如一齊煮下飯啦，一齊學啲新嘅技巧啦，一齊做一啲嘅手工藝啦。咁甚至可能就係簡單到話一齊砌一塊5000塊嘅砌圖啦。咁就呢啲一齊共同嘅目標、共同嘅興趣一齊做嘅嘢，喺室內做，落雨天都做得嘅嘢，都會幫到大家，等到個生活唔會咁悶、咁無趣。另外咧，同樣我哋嘅認知重塑、認知重建啦嚇，一個 cognitive 嘅 restructuring，就係將落雨天唔好將佢睇成為係無聊啊，不如重新定義佢咧。落雨天就係我哋親密嘅時光嚇。我哋一啲好溫馨嘅電影之夜啊，我哋兩個真係可以係點住蠟燭喺度談下心啊，一個浪漫嘅燭光晚餐啊，呢啲都係一啲落雨時候可以做嘅嘢㗎。當我哋定義為落雨就係我哋兩個親密嘅時光嘅時候，你就好多嘢可以去試，好多嘢可以去做。當你睇成為落雨係一個好無聊嘅時候，你就發覺冇嘢可以做。但係唔係喎，落雨天正正係我哋兩個可以好靜靜地喺埋一齊，可以好親密嘅時候，我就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活動可以去處理，可以去做，即刻個諗法唔同咗。咁另外就係培養一啲個所謂話感恩嘅心態啦嚇，珍惜我哋一齊飲咖啡啊，一齊聽雨聲啊，一齊可以享受嗰種寧靜嘅時間啦，一齊可以過啲簡單嘅日常生活啊咁。咁我哋都可以好容易將呢啲好簡單日常嘅嘢變成為好有意義嘅嘢，因為就係你哋兩個一齊喺度享受緊啊嘛。咁頭先都提過一啲啦，就係建立啲日常嘅儀式或者穩定性嘅活動啦嚇。譬如一啲固定嘅室內約會嘅日子啦嚇，每逢星期日我哋一齊咧就會係玩下一啲所謂 board game 啦嚇，桌上遊戲啦嚇，一齊會睇一本書啦，一齊去做瑜伽啦。咁呢啲都係可以令到我哋保持嗰個新鮮感嘅喎。另外啦，一啲規律性嘅關係儀式啦嚇，例如一齊係朝頭早起身，我哋會攬一攬啊，錫一錫先啦。臨瞓前我哋會錫下啦，臨瞓前我哋會係傾下偈啊等等啦。呢啲都係大家可以一齊做嘅嘢嚟噶嘛。咁都係可以增強翻嗰個感情聯繫啦嚇。亦都唔會因為天氣影響到你，就算出邊落緊乜嘢，落幾大雨，天氣幾差啲，幾陰暗都好，都影響唔到你㗎。好啦，咁啊，以上個3個嘅例子都係講俾我哋聽，其實冇錯，天氣係會影響緊我哋嘅情緒，而間接咧都影響緊我哋同我哋嘅伴侶之間嗰個互動。但係咧，只要透過我哋去了解明白呢一樣嘢，我哋嘗試用同理心去了解對方發生緊乜嘢事，然之後用啲積極嘅方法咧，其實係可以克服呢一個嘅挑戰嘅，甚至係可以咧係利用呢個嘅天氣嘅變化嚟加深翻我哋嗰個感情嘅喎。咁所以我哋話鼓勵同理心同情感嘅支持，了解翻我哋自己個人嗰個信念點影響我哋個情緒反應，制定一啲積極嘅目標去改善同維持我哋嘅關係，然之後採取一啲好實際嘅行動嚟去應對天氣引起嘅情緒變化，呢啲都可以係令到天氣不會影響我哋嘅感情關係。又或者正面啲去講，就係令到天氣不論係乜嘢天氣，都能夠正面嘅提升我哋之間嘅關係，而唔會有負面嘅影響。
因為我哋明白、了解，而且知道點樣利用呢個天氣嘅轉變，不論佢係陰天、晴天、雨天，同樣都可以俾我哋利用，作為我哋去提升我哋之間感情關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希望呢個可以幫到大家。如果你有其他問題想我同你分享嘅，請你響下邊留低，除咗點擊讚同埋訂閱我頻道之外，都可以留低你嘅問題啦，又或者喺我嘅 Facebook 啊、IG 啊或者網頁裏邊啦，留低你嘅信息，咁等我盡快覆返你嘅。好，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先，我係你嘅輔導心理學家，多謝啦。